Bismillahirrahmanirrahim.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係黃老師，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度同大家見面。Alhamdulillah，大家好嘛？一切讚頌全歸阿拉，我作證萬物非主，唯有阿拉。我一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。喺今日我先想同大家分享一段成分。我哋睇翻呢段成分。An Abdillahi bin Omar qal ayyun nasi ahabbu ilallahi faqal Rasulullah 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 ahabbun nasi ilallahi ta'ala anfu'uhum linnas rawahu Tabrani。 呢個 Isnad 係核心嘅成分。呢段成分啊係一位聖門弟子嘅名叫 Abdullah bin Omar， 意思講係 Omar al-Khattab 嘅仔啦。Abdullah 係講曾經有一個人啊嚟請教先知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，係問先知嚟講邊種人係最值得阿拉SWT喜愛嘅人。之後先知就回答佢講，就係嗰種去活喺世上去做好多令人受益的事情。呢段聖訓裏邊啊，佢嘅教導意思講啊，我哋要成為一位阿拉SWT最喜愛嘅人啊。首先我哋本身啊，愛有行動嘅啫喎，意思講我哋做一切能夠令人受益嘅嘢啦，做得越多，阿拉喜愛就越多啦。你明白冇？令人受益嘅嘢有好多，執個垃圾掟入呢個垃圾桶啊，亦都係令人受益。好。跟住你睇到一個人要過馬車路，你扶佢過馬車路，亦都係一個幫。你講個勸告，見到面俾一個勸告佢，亦都係一種令人受益嘅嘢咯。有時我有朋友出嚟傾偈還傾偈，但係唔好忘記啊，有啲嘢要勸告嘅嘢一定要勸告嘅，因為咩？旁觀者清啊嘛。意思講有陣時我哋自己本身嘅缺點，我哋自己本身都唔知㗎。所以有陣時人哋睇到我哋嘅缺點啊，人哋會同我哋講嘅啫嘛。所以嗰陣時我哋同朋友一齊嘅時候，唔好忘記啊，互相嘅勸告。所以我呢段聖訓裏邊啊，係講第一樣嘢啊，伊斯蘭叫我哋做一個時時刻刻做一切能夠令人受益的嘢。第二樣嘢就係要做一個受歡迎的人啊。意思講啊，你唔喺嘅時候，人哋會掛住你，會提起你嘅啫嘛。點解？因為你嘅人好嘛，見親你，總之有好嘢。你明白哦？唔係見親你有衰嘢，所以講呢度意思講啊，我係希望啊，做一個受歡迎啊。意思講人哋冇見到我哋，人哋會提我哋嘅名。一日我哋唔在世上，我哋歸真咗之後，人哋一直就會提我哋嘅名。明唔明冇？一個人你喺世上你幾出名都好，當你一去世之後啊，可能一個月人哋會一直嘅提你嘅名啊。過咗個零兩個月啦，人哋冇咩去提你嘅名咗嘅。我舉個例子啦，李小龍好出名啊，有冇？出名全世界。佢過身嘅時候啊，轟動全世界。之後啊，慢慢來下就好少人提佢嘅名咗。咩時候提佢嘅名啊？佢嘅死亡週年啊，人哋開始提佢嘅名啊，放一啲佢嘅影片啊或者咩咯。過咗之後就慢慢靜嘅。意思係講啊，我哋每一個人啊，最緊要喺世上啊，留低嗰啲有令人受益嘅嘢。人哋一直都會提起你嘅名啊，冇分時間。總之，人哋覺得你唔喺嘅時候，人哋一直就會諗住你呢種就係我所講嘅，做一個能夠俾人時時刻刻記得我哋嘅人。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，多謝大家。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